人贈送堪比4代宅，從入市到而家始終保持熱銷嘅樓盤星辰君悦灣，單價低至7000幾一平方米，用更低嘅預算實現更高嘅品質，即時去片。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宜己志頻道嘅 Kelly， 今集為大家介紹星辰君悦灣嘅項目。項目嘅位置係位於旗杆新城港好鎮嘅，咁亦都係挨近咗西區呢邊啦。咁為大家介紹翻佢嘅交通情況先。喺星辰君悦灣嘅屋苑呢度嘅話咧，大約7分鐘嘅車程嚟到咗永東直通巴士站點華僑城嘅星辰站啦。咁啊，亦都可以乘坐直通巴士翻到去香港嘅。咁喺呢邊嘅話咧，大約10分鐘嘅車程時間啦，去到長城世紀公園呢邊乘坐佢嘅永利嘅直通巴士翻香港嘅。咁啊喺星辰君悦灣嘅屋苑，大約亦都係10分鐘嘅車程時間嚟到咗中山北站，北上係去到廣州南站嘅，南下係落到嚟珠海站啦。咁喺呢度嘅配套嚟講嘅話咧，其實距離中山奧園呢一個小區啦，咁佢兩邊嘅地鋪啦，其實都開得非常之成熟噶啦，咁啊可以過到去消費嘅。另外嘅話咧，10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啦，嚟到咗三武會員店以及係萬民匯呢邊嘅一個商圈啦，同埋嘅話咧，剛才亦都為大家介紹咗享受咗西區呢一邊嘅一個配套嘅，咁啊過到嚟彩虹里1+1呢啲都係非常之近噶啦，都係10分鐘嘅車程時間啦。咁另外嘅話咧，嚟到咗中山中醫院，亦都係10分鐘嘅車程時間啦，咁啊有咩頭暈身慶啦，都可以過到嚟呢一邊嘅，咁啊而且嘅話咧，距離翻港好醫院嘅話咧，都係8到10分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為大家介紹翻佢沙盤嘅一個情況先。整個項目嘅話咧，總佔地285畝，一共係有12座嘅高層住宅，以及係21座嘅疊墅嘅產品去組成嘅。咁啊，成個項目嘅話咧，採用咗圍合式嘅佈局啦，咁亦都係喺最大嘅限度保證咗佢嘅採光以及係佢嘅通風同埋佢嘅樓間距噶。咁啊，可以見翻東南位呢邊嘅話咧，亦都會有一個公建配套。公建配套隔離嘅話咧，有一個公交巴士站點喺呢個位置嘅。咁現時嘅話咧，成個屋苑咧可以見到2、3、4、5座嘅話咧，係已經係售罄咗嘅。咁而家目前最新加推嘅話咧，係佢1座嘅樓宇，一座係2梯4伙，總層高32層高嘅。咁啊，佢嘅面積嘅話咧，01、02係99平方嘅4房，03、04係116平方嘅5房單位。咁目前佢呢度嘅單價嘅話咧，係低至7000幾至到8000零蚊一平方米嘅，咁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噶。咁喺呢邊嘅話咧，成個屋苑亦都會有佢嘅會所、有泳池、有佢嘅陽光大草坪嘅。咁啊，目前上車嘅話咧係送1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以及嘅話咧就係佢1萬蚊嘅一個京東家電禮包嘅。咁如果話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喺右上角聯絡翻 Kelly， 而家咧再去同大家睇翻佢嘅屋苑情況先。而家咧入到咗星辰君悦灣嘅屋苑園林呢度啦，咁一入嚟嘅話咧，你就可以見到佢呢度係有一大塊嘅一個陽光大草坪嘅。咁而家嘅話咧，佢嘅一個疊墅啦，亦都喺度在建緊嘅。嗱，咁啊見翻佢呢邊嚟講嘅話咧，2、3、4、5座啦，係全線已經係收咗樓噶啦。咁啊有部分嘅話咧已經係裝好修入住咗，有部分嘅話咧仲喺度裝修緊嘅。咁啊嗱，喺呢邊嘅話咧，呢個位置就係佢嘅1座啦。1座嘅話其實都好近門口嘅。咁啊1座嘅話咧，一共係有124套嘅單位嘅。咁啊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咁啊佢而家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可選精裝可選毛坯嘅。咁啊毛坯嘅基礎上嘅話咧，加多1500蚊一平方，就係帶埋裝修交付。咁佢1座嘅交樓時間嘅話咧，就係喺2027年嘅3月底交付嘅。咁如果話你揀咗精裝嘅情況下咧，喺毛坯嘅基礎上再延遲7個月帶埋裝修，係交付到俾你嘅。咁同埋嘅話咧，佢呢度嘅物業管理費咧係2.900蚊一平方米嘅，係康家物業。咁而家嘅話咧，就跟隨我哋嘅腳步去睇翻佢嘅一個戶型間隔同埋佢嘅景觀朝向到底係點樣，一齊去睇睇。而家上到星辰君悦灣嘅1座嘅實體樓，而家喺2樓嘅位置見到2部 lift 4伙單位嘅分布。咁其中嘅面積嘅話咧，就係2房係99平方米，2房係116平方米。咁為大家介紹嘅話咧，係佢99平方嘅戶型先。咁
實用率嘅話咧係達到咗100%嘅，即係超過咗100%，所以佢99平方嘅話咧個實用係去到107平方米嘅。咁啊見到佢呢邊嘅話咧，子母門同媽媽鎖咧係交付嘅。咁剛才我哋睇咗一下咧，就係佢缺少咗一個玄關嘅位置，就唔到一個鞋櫃嘅。嗱，咁佢呢度嘅話咧都有窗台，望翻出去嘅話咧就係佢嘅園林嚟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其實係屬於南北對流嘅設計嘅，睇你願唔願意寫喺一間房間啊。嗱，咁呢度嘅話咧係會有一間房間，因為我哋而家睇嘅話咧係佢嘅創意板房嘅，咁啊作為一個書房嘅形式啦。咁佢呢度嘅景觀嘅話咧係可以望到園林嘅，以及嘅話咧高樓層少少嘅話咧係可以望到田園風光嘅景觀啦。其實都好靚嘅景觀。咁啊呢間房間嘅話咧就半贈送咗3.78平方米嘅。咁呢度嘅話咧亦都會有一間房間。咁啊呢間房間嘅話咧係擺咗張單人床嘅，係啦，呢邊係南朝向。咁啊其實每個房間嘅戶型都非常之方正噶啦。咁啊嗱，可以見到佢嘅廳呢啲全部都好方正嘅。我哋嚟睇翻佢嘅廚房先。廚房嘅話咧係做咗兩邊嘅設計嘅。咁啊呢種嘅設計嘅話咧，其實收納空間咧係會更多嘅。呢度我咧預留翻雙門嘅雪櫃嘅位置啦。咁啊見翻星盤下面嘅間隔。咁啊，當然而家見到嘅創意示範單位嘅話咧，唔係話實際嘅交付標準嘅。咁如果話你揀精裝嘅情況下啦，喺毛坯嘅基礎上再加多1500蚊一平方就 OK 啦。咁一陣咧，亦都會同大家去睇翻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嘅一個情況啦。咁啊，呢度嘅話咧，會有個生活露台嘅嚇，生活露台嘅話咧，你可以作為晾衣功能區。呢度嘅話咧有水位噶啦，你到時候可以去做翻一個露台嘅櫃。咁望過嚟嘅話咧，亦都可以望到佢嘅園林嘅。咁啊，同埋嘅話咧，你可以見到佢嘅田園風光啦。咁其實你可以見到我前方呢幾座嘅樓宇啦，其實入住率都算可以下嘅啊。咁啊，因為嘅話咧，佢呢度係清水樓交樓，咁都好多已經係裝咗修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佢飯廳啦。嗱，飯廳嘅話咧係擺咗張橢圓形嘅一個飯台啦。咁呢度咧都會有窗台嘅位置嘅，係啦。咁啊都有採光窗可以打開啦。咁佢呢邊嘅廳嘅話咧，其實係橫廳嘅設計嘅。嗱，咁啊呢邊就係佢東南朝向嘅露台。我哋嚟睇翻。咁東南朝向佢其實亦都係贈送咗一半嘅露台嘅。咁啊長度嘅話咧係有4米幾嘅一個長度啦。咁望過嚟呢邊嘅話咧，就可以望到佢園林同埋佢嘅一個疊墅嘅景觀啊。咁啊側邊呢邊嘅話咧，其實樓間佢係非常之闊噶啦。呢一座嘅樓宇嘅話咧，隱私性都算好高嘅，因為佢係邊位嘅一種設計嚟噶啊。咁我哋嚟睇翻嘅話咧，就係佢呢邊亦都會有一間房間。呢間房間嘅話咧，擺咗張尾2嘅床，其實你尾5嘅床都 OK 嘅。咁啊，呢間房間望翻出去嘅話咧，都可以望到佢嘅園林嘅。咁啊，如果話大家中意呢種電視背景牆嘅情況下咧，都可以去設計翻嘅。嗱，咁呢度嘅話咧係洗手間啊，洗手間嘅戶型嘅話咧都好方正啊，呢個位置。咁啊嚟睇翻佢嘅套間先，套間嘅洗手間套廁嘅位置啊，咁都可以見到。咁呢度嘅話咧，主人房。啊，呢邊嘅話咧係衣櫃嘅設計啦，咁啊同埋嘅話咧可以就到南北對流嘅套間嚇，6尺嘅大床，3面落床嘅位置，咁啊都有窗台嘅。呢邊嘅話咧望翻出去咧，同我哋睇露台望翻出去係一樣嘅。咁呢度嘅位置嘅話咧，望過嚟其實都好靚，望到園林，望到陽光大草坪。咁啊高樓層嘅話咧，又可以望到佢嘅一個田風光嘅景觀。咁呢一套99平方嘅單位，其實佢嘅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咁啊高達到108%啦。咁佢呢一度嘅單價嘅話咧，係喺7000幾至到8000幾蚊一平方嘅單價嘅。咁啊總價嘅話咧，大約 total 係喺75萬起嘅一個總價咁啊。呢個係清水樓交付嘅。如果你選裝修嘅情況下啦，喺呢個基礎上再加多1500蚊一平方米嘅一個裝修標準。咁啊同埋嘅話咧，而家上車嘅話咧，開發商亦都會有佢嘅一個優惠政策咧，就可以送到1萬蚊嘅一個車位抵用券，以及嘅話咧就係佢嘅1萬蚊嘅京東購物卡。咁呢個係家電禮包嚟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隨時喺右上角聯絡翻 Kelly call 翻我，咁啊再去為大家介紹另一個單位。
繼續為大家介紹116平方米嘅5房嘅單位啊，咁可以見翻佢嘅一個樓宇嘅設計啦。其實每一戶都係屬於邊位嘅位置嘅，咁啊都好通風啦。咁啊嚟睇翻佢而家目前呢一套開發商係就好咗精裝交付嘅一個情況嘅。嗱，咁啊子母門同密碼鎖啦都係交付標準。咁一入嚟嘅話咧，兩邊都係房間嘅設計嘅。咁啊睇翻呢間房間啦，都好方正嘅。咁啊都有採光窗，你可以走翻榻頭尾會更加實用。包括翻呢間房間都有採光窗嘅，啊都好方正個戶型。咁啊入嚟呢邊嘅話咧，有廚房，廚房嘅話咧係 U 字型嘅設計啦，星盤以及星盤下面嘅間隔。咁而家嘅話咧，呢種係開發商交付嘅一個帶埋裝修交付嘅一個情況，即係佢會包埋佢嘅櫃同埋佢嘅爐灶消毒櫃，同埋呢邊嘅話咧預留咗雙門嘅一個雪櫃嘅位置啦。其實收納空間係足夠咗嘅。咁啊嚟睇翻呢邊嘅話咧，呢度會有一間房間，我哋一陣再介紹。咁啊，呢度嘅話咧係7.2米嘅一個開間嘅，見到上面嘅燈帶啦、燈泡啦、筒燈啦，全部係開發商做好咗交付嘅一個情況，即係喺無稀嘅基礎上加多1,500蚊1平方嘅交付就係咁樣嘅。啊，咁啊做咗橫廳嘅設計，即係電視嘅背景牆啦，佢 sofa 嘅位置啦，同埋佢飯廳啦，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咁呢邊嘅話咧，嗱會有個贈送嘅空間，即係陽台佈建嘅位置啦。咁啊，你可以作為佢嘅一個生活露台，咁啊水位啊呢啲全部都會有嘅呢個位置。咁啊呢邊嘅景觀嘅話咧，望翻出去就係佢嘅大門啦。嗱，其實一座距離翻佢嘅一正大門咧係好近嘅一個位置嘅。咁而且嘅話咧，佢呢個朝向嘅話咧係西南朝向。咁我建議大家揀東南朝向嘅話咧，個景觀會靚啲嘅。嗱，睇翻佢呢邊嘅話咧，7米左右嘅一個露台嘅長度啦，可以見到其實都好闊落嘅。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望翻出嚟而家仲喺度施工緊啊！呢條道路啊，包括翻佢嘅一個園林啊，都喺度施工緊嘅。咁啊，前方嗰邊嘅話咧就係奇遇時光樂園啦，距離過去嘅話咧都係好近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澳園啦。澳園呢度嘅話咧，其實喺門口步行真係3分鐘嘅時間啦，你就可以去享受翻佢嘅一個配套啦。咁啊，你食飯啦、買餸啦都可以過去嘅，都好近嘅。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其他嘅一個屋苑啦，因為資金嘅問題啦，係已經擺設，即係已經限制咗喺呢邊嘅。咁啊嚟睇翻嘅話咧，就係佢呢邊係會有一間房間嘅。嗱，見到呢間房間呢個窗台嘅位置啦，望到隔離屋苑嘅一個園林啦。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洗手間嘅，洗手間嘅話咧好大。好方正嘅。咁啊馬桶呢啲，如果話你選大裝修嘅話咧，全部都係已經有埋噶啦。咁啊上面嘅一個排風嘅一個器材啦，都係有嘅。咁啊入嚟睇翻佢嘅套間先，套間呢邊嘅話咧一排嘅衣櫃啊，咁啊同埋嘅話咧呢度係洗手間。嗱，我企入淋浴區嚟睇翻，你可以見到。花灑水龍頭，如果你大裝修，全部係已經就好。但係如果話清水樓交付嘅話咧，無批交付，所有嘢都係冇嘅，都係以嗰啲水泥嘅一個牆面嘅。咁啊，所以就需要你自己去 design 翻啦。咁啊，嚟睇翻佢呢間房間先。呢間房間嘅話咧，擺6尺嘅床嘅話咧就做唔到衣櫃，但係你如果你擺5尺嘅床嘅話咧，兩邊都可以做到衣櫃嘅。咁啊，以白色嘅乳膠漆牆面交付。呢邊嘅話咧，望翻出去咧，西南朝向佢會有啲陽光曬入嚟嘅。咁啊，同埋嘅話咧，佢可以望到隔離屋苑嘅一個園林啦。咁如果話你揀東南朝向嘅話咧，個景觀可以望到花園，望到疊水嘅景觀。咁啊，呢一套116平方，其實佢嘅實用率非常之高，高達到108% 嘅。咁啊，贈送咗亦都係有34個平方米嘅啊。咁啊，呢一套嘅話咧，佢單價都係喺大約係8000蚊咁上下嘅一個單價啦。咁啊，總價嚟講嘅話咧，就90萬起可以上車到呢一套116平方。即係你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偏咗少少。但係如果話你想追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想要靚嘅戶型嘅話咧，你可以過嚟睇一睇嘅，因為佢
前方嗰啲全部係已經係收咗樓嘅，包括佢嘅園林都好靚，有埋會所，有埋泳池嘅。到之後啊，咁啊同埋佢嘅一個碟稅咧，亦都喺度在建緊嘅。因為分咗一、二期，而家我哋見到嘅話咧，都係佢嘅一期。二期嘅話咧，就喺售樓部前方嗰塊地嘅話咧，就係佢嘅二期，但係二期係未建嘅。咁並且佢呢度嘅交付時間嘅話咧，你揀清水樓嘅話咧，就明年嘅3月份啦就可以交付噶啦。咁如果你大裝修嘅話咧，就延遲少少嘅時間嘅。咁我勝在呢度嘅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7000零蚊1平方嘅單價就可以上車度。咁交通方面嘅話咧，都係7至10分鐘嘅車程時間啦，可以享受翻佢完善嘅配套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隨時右上角聯絡翻 Kelly call 翻我。咁啊，今一集嘅內容嘅話咧，為大家介紹到呢一度，下期再見啦，拜拜。